噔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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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有號多謝阿加里 HKTV 嘅嗰個聽到呢個 BGM 咧，就知道咧，我今日咧講嘅主角咧就係一個日本樂壇嘅傳奇人物西村貴教教主啊！好啦，咁點解今日會講呢個咧？就係話説咧，早排咧香港嘅超級嘅年度頒獎典禮咧，就請咗呢個西村貴教教主啊嚟唱歌嘅。咁咧一開始咧就揾咗5位嘅香港歌手啦嚟唱佢嘅大家最熟悉嘅一首高達嘅其中一首主題曲啦。咁呢班香港嘅歌手唱咗一半嘅時候咧，後面咧就教主出嚟啦。哇！咁教主出到嚟咧，全場咧瘋狂尖叫啊！直頭咧成個頒獎典禮嘅舞台咧就好似變咗佢個人嘅 live 咁啊！真係咧超級勁啊！跟住咧網上咧就即刻洗版咧就話哇，教主係吊打晒所有香港歌手啊，吊打級演出啊，直頭係又話哇呢個着西裝嘅阿叔點解咁勁嘅咧咁樣？好啦，咁其實咧對於我哋嘅動漫迷嚟講咧，其實西村貴教咧大家應該都好熟悉㗎啦。大家最熟悉嘅咧應該就係佢就係唱過一啲高達嘅主題曲啦。呢一個毫無疑問，一響起呢個 BGM 大家都知咩事㗎啦。好啦，咁就阿加都 podcast 就同大家咧簡單講一講咧西村貴教嘅係一個點樣嘅人嚟嘅咯。阿加都 podcast。咁咧西村貴教咧原本咧細個咧初期出嚟嘅時候咧，佢唔係玩音樂嘅喎，佢係玩劍道嘅喎。咁去到中學嘅時候咧，其實都冇點接觸過音樂嘅。直到咧有一次咧學校嘅文化祭啦，咁係俾人臨時拉咗去做主唱，一唱之下咧就驚為天人啦，就話哇原來佢咁勁啊把聲咁樣樣。咁喺1990年初啦，咁佢就加入咗一個樂團叫做Louis Mary 啦。咁但係因為理念不同啦，咁就即係幾年後就解散咗啦。咁佢嗰陣時咧就其實咧喺樂壇度咧消失咗幾年嘅。咁直至到咧遇到呢個佢命中注定嘅製作人淺倉大介同埋佢嘅作詞人井上秋水，咁幾個人咧就一拍即合啦，就誕生咗咧傳說中嘅 TM Revolution。咁 TM Revolution 咧，其實就即係講緊咧 Takanori Mix Revolution， 即係佢個名啊貴教啊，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叫做 TM Revolution 咧，就一路咧就係創作咗好多唔同嘅歌啦，係啦。咁最出名嘅歌大家都毫無疑問㗎啦，就係高達 Gundam Seed 主題曲啦。咁除咗 Gundam Seed 嘅歌之外咧，大家知唔知道咧？其實咧，佢唱過有好多唔同嘅歌㗎。咁其中一首咧就係《浪客劍心》嘅第3季嘅 ending 啦。咁另外咧，佢就同一個神級嘅女性聲優水樹奈奈咧，同樣地合唱過一首咧超級熱血嘅一首歌，就係叫做《革命 Dualism》。係啦，呢首歌。除咗睇動漫之外咧，如果有打開機嘅朋友啦，應該都玩過或者聽過《戰國巴沙拉》呢一個 game 嘅。咁《戰國巴沙拉》咧，亦都係咧曾經係由西村貴教咧有唱過佢嘅歌嘅。其實教主咧唔單止淨係唱歌啦，咁除咗唱歌之外咧，佢仲曾經咧做過配音員㗎，係啦，即係做過聲優嘅，因為佢紅得滯啊。咁喺《Gundam Seed》裏面咧，《Destiny》裏面咧就做橙色頭髮嗰個海涅爾啦，係啦。咁巴沙拉裏面咧又做過呢個酒井忠治啦。咁去到後期啦，Kamen Rider Zero One 啦，係啦，蒙面超人 Zero One 啦，咁亦都係有唱過歌啦。去到最近期咧，真係數都數唔清啦。咁連 Pokemon 嘅歌都有嘅。
咁其實佢今次嚟到超級嘅表現啦，同一班香港嘅歌手去對比下呢，香港歌手真係比下去啦，即係難聽啲講，真係吊住嚟打，吊打佢，係啊，真係香港歌手好廢啊，係啊，好多人咁講下。咁我自己覺得呢，就係我其實冇聽香港歌呢，差唔多20年㗎啦，咁我一直都係聽日文歌嘅，所以對唔住啦，我都係 buy 日文歌嘅，係啦。香港歌 Canton Pop 情歌咧就唔再啱我啦，係啦。咁呢度同大家分析一下啦，點解日本人唱歌或者你見到好多大多數嘅日本人嘅歌手啦，勁嘅歌手啦，或者係咁其實或者最差嘅歌手都好啦，佢哋唱歌個聲線啊、氣力啊可以咁強，比起我哋廣東人廣東歌唱廣東歌嘅人咧，會爭咁遠咧咁樣樣。其實咧呢一個咧係同日文嘅發音啦，同埋廣東話嘅發音咧個位置係好唔同噶。嗱，呢度開始認真少少啦。咁我哋分析一下啦。其實大家知唔知道咧？我哋嘅廣東話咧，其實係好多喉嚨音噶，好多時會喺個喉嚨個頂嗰度發音出嚟嘅。咁變咗咧，加上有一啲入聲字啦，同埋我哋講嘢嗰個字咧，嗰個音字好碎啊，係啦，變咗咧。講嘢好似窒下窒下 A R O A E 咁樣咧，咁變咗咧唱歌嘅時候咧就唔係好流暢啊。加上咧我哋要將啲氣咧想推出嚟嘅時候咧，你發覺廣東話係冇乜氣音㗎，好多入聲喺個喉嚨嗰度出聲，所以咧變咗咧你要夾硬用一個唱開廣東話喉嚨嘅人去唱一個咁澎湃嘅日文歌嘅時候咧，其實係好難夾硬推到啲氣出嚟㗎。咁相反啦，日文咧其實佢係屬於一種鼻腔型嘅一種語言，佢嘅聲音嗰個 vocal 咧嗰個音咧係喺個鼻腔嗰度出嚟嘅。咁加上咧佢嘅母音啦，即係我哋講緊嘅 R E U A O 啦，或者大家叫 R E U A O 都係啦，一樣嘅啫。咁啊佢嘅母音咧其實開口咧係好清晰嘅，所以咧佢發出嚟嘅聲音咧係好容易產生一種聲音嘅共鳴啦。唱歌啊，發聲發氣都好強勁嘅。咁啊，再加上咧教主本身啦，梗係受過嚴格嘅訓練啦，識得控制呢個氣息啦，放鬆喉嚨啦。其實我想講咧，就係咧，佢嗰日上超級咧，開始嗰刻咧，其實佢個狀態都唔係最好嘅狀態嚟嘅。咁啊，去到後半段咧，佢唱到開始熟悉咗個場之後咧，佢就感覺咧，哇，完全可以放晒拉咪爆音，完全係哇！喺現場睇咧，我覺得咧，如果我喺現場度可以聽到教主唱歌咧，哇！真係一定會起晒雞皮啊！咁啊，唔單止唱歌啦，西村貴教咧，其實佢本身咧，因為滋賀縣咧，其實都近關西嗰邊，其實咧佢係一個關西人嚟嘅。咁佢本身嘅綜藝能力咧都好強嘅。咁啊有俗稱嘅女裝大佬啦，曾經拍過一個廣告啦，就係變女裝啦，係啦。咁以前咧亦都有首歌咧，就係最出位嘅一個叫做繃帶裝啦。連咧當時AKB48 嗰個總監督啊高橋藍咧，我哋叫佢做藍哥啦，都同佢一齊玩過咧，大家一齊繃帶裝出嚟嘅。咁加上咧西村咧本身佢嘅性格咧係比較開朗啦，好搞笑啦。咁啊呢個係關西人天生嘅特質嚟嘅。佢嘅綜藝能力都好強嘅，曾經咧同 Kiki Kins 咧扮個女仔啦，走咗入去 AKB 嘅劇場嗰度咧去扮一啲 fans 咧去睇劇場咁樣。咁加上咧好多綜藝啊，好多節目上面咧都睇到咧，其實佢係一個好 nice 嘅人，同埋佢係一個即係綜藝搞笑、唱歌全能型，都係好神奇、好傳奇嘅一個歌手嚟嘅。咁你話今次超級出到嚟，可能會令到好多香港人覺得，哇！喺呢個點解唱動漫歌嘅人咁勁嘅咁樣？咁啊，希望啦，真係今次真係希望有一小眾人啦，我相信咧喺香港仍然有一小眾人咧覺得咧動漫歌咧係兒歌啦，或者因為佢哋本身對動漫係冇一個認知啦，或者佢哋唔睇開啦，就覺得哇動漫小朋友睇嘅嘢咁就會覺得係好兒童啊兒歌啊，係啦。咁啊希望今一次出嚟咁啊多啲人留意咗，哇原來日本嘅動漫歌手可以咁勁嘅。咁啊，希望我哋 ACG 界啦，多啲香港人知道，其實唔好話你唔識、你唔知嘅嘢，你就走去睇低人哋、踩低人哋啦嚇。咁啊，大家知道其實人哋係可以行出嚟一首歌可以吊打你5個人，係
係啊，唔好成日覺得以為自己好勁咁樣。其實以前咧，香港咧買咗一啲日本嘅動畫翻嚟嘅時候咧，佢哋都嘗試將一啲日文嘅歌啊、動漫歌咧改編做廣東歌㗎。咁啊，大家如果兩邊都聽過嘅時候咧，你會覺得個感覺爭好遠㗎。就好似譬如我哋講緊數碼暴龍啦，第一代啦，係啦，Digimon Adventure 第一代啦，咁就嗰首歌就係 Butterfly 啦，係啦，咁啊日文嘅原版咧就好爆嘅，係啦，嗰個聲音就好勁嘅。咁啊，去到廣東話版咧就變咗鄭伊健唱啦，咁就變咗嗰個聲音咧好似跣咗落嚟，哎呀跣胎，哎呀就嚟跣胎，就嚟炒車咁樣嘅。係啦，跟住仲有劉德華都唱過啦，係啦，劉德華都唱過呢個數碼暴龍嘅第二集嘅主題曲啦，係啦，然之後咧，大家亦都好熟悉嘅就係數碼暴龍嘅第三集就係露營必須走呢個啦，由林峰唱啦。咁啊，林峰就佢嘅聲音咧比較洪亮啲，比較有氣啲嘅，嗰個感覺咧就會唱得出啲嘅。咁但係同日文歌比咧都係爭好遠。煩住我的圍住我的，無論多幾多對手，要攻要守，不戰鬥，露營必須走。咁你會見到其實咧唔單止西村貴教啦，其實好多呢一類型嘅歌手或者唱開呢類型嘅熱血歌嘅歌手啦，其實佢哋都係有一種好獨特嘅唱功技巧，咁咧令到佢哋咧可以喺一個咁多歌手競爭力咁強嘅樂壇上面咧，可以立一席位咧，其實真係好唔簡單嘅。其實你有冇諗過咧？西村貴教今次代表住嘅唔單止淨係動漫，而係咧我哋一直都講緊嘅，我哋呢個 channel 成日都提嘅呢樣嘢就係一種日本嘅職人精神啊，一種咧對聲音極致追求嘅文化。咁咧其實咧佢係用歌聲咧話俾大家聽，其實音樂咧係無分語言嘅，唔需要翻譯嘅，只要共鳴就得噶啦。你見當一刻大家聽到呢首歌嘅時候，其實有幾多人真係知道佢歌詞講乜嘢啊？佢嘅聲音咧已經滲透咗落大家嘅心入面啦，大家咧嗰個共鳴咧就好強嘅。咁我覺得今次超級呢一個演出咧就唔單只係一個表演咁簡單嘅，亦都係一塊鏡啦，係啦，就唔係我哋講緊 Mirror 呢個團體啊，係真係一塊鏡啊。咁啊照出住咧，其實好似照住你自己，根本我哋個舞台，我哋嘅音樂同我哋地區以外嘅地方個落差係爭幾遠。咁我哋當然啦，我哋唔可以話用日本一個神級嘅教主嚟同我哋嘅香港比較啦。我哋講普通最近嘅大陸啦，係啦，大灣區啦，我哋係最中意講嘅大灣區啦。大灣區都好多歌手咧都好強噶。咁啊，我覺得香港嘅歌手真係嗱，唔係話踩香港歌手咁啊，真係由我認知到識得聽 Canton Pop 廣東歌之後咧，佢哋嗰個 pattern 啊、歌路啊都係冇變噶。成班歌手咁啊，企喺度，動喺個舞台度，好似唱 K 咁樣，係啊，即係唔知似乜嘢。即係我覺得，即係你最少加啲舞步啊，加啲手部動作啦，係咪？或者係你去即係有啲新入嚟嗰啲咧，真係唱歌唱得唔係咁好啊，咁又覺得自己係好有理想，又覺得自己嗰啲係好好嗰啲咧，就比較狹小咗少少咯。成日覺得自己嗰個係最好，人哋嗰啲就唔好踩人哋嗰啲咁樣咯。咁啊我唔係講緊全部嘅，我講緊少部分嘅啫。咁啊，希望大家可以放低自己而家嘅見到嘅嘢啦，或者你見到嘅嘢其實只係一小撮咯。其實世界好大嘅，係啊，唔好成日以為自己好叻咁樣咯。咁所以啦，如果你都想學下日文，或者係諗下呢個每一單新聞背後嘅文化嘅意思，或者係佢究竟背後嘅思維係點樣呢？咁就記得訂閱我呢個 channel，
同埋咧記得聽阿加魯 podcast 啦。好啦，我哋今日嘅阿加魯 podcast 嘅 part one 咧就到呢度啦。part two 咧我哋就會繼續講下日本文化嘅。我哋下條影片再見喎，拜拜。